盧寵茂被送到瑪麗醫院檢查，佢暫時唔回應學生阻止委員離開會議室嘅行為。當時係有大學啲同事同我哋講話，跟住佢哋行，就會一齊即係離開嗰個會議廳。咁但係我跟下嘅時候就停咗喺度行唔喐，咁上下就我感覺到佢右邊膝頭哥好似俾人踢咗一腳咁，我咪跌低啦。記唔記得係啲咩人踢過你咧？我真係唔知，我睇唔到，因為周圍實在太混亂。唔係踢低我，唔係我一踢嘅時候我失咗平衡，咁我就覺得個膝頭哥好痛，因為我右邊膝頭哥係曾經受過傷，以前做過手術添，咁所以我跌咗喺地下都即企唔到起身，咁我冇暈到嘅。其實你點樣睇啲學生呢個嘅舉措咧？我諗我暫時唔想講住啦，因為我而家就喺醫院度。